둘이서 너와 서로 눈치를 봐도 시간은 멈출 줄을 加油！OK， 跳完啦，我哋上最後一堂啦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去食嘢。Oh my god，有啲多人。我係專業嘅 ，OK。其實我哋可以入 lift 啦，入 lift。唔係呢個水落咗，但不要油清我哋今日未散水，係個未散水。我哋去食地鐵站嗰間嘢食偏日本嘅嘢。貴唔貴？我想問幾錢啊？40零50一個飯。可以食。誒唔好啦，如果咁樣唔好食退飯。M 記唔退啊 ，M 記好貴啊而家。係幾隻雞翼就50幾蚊。黐線嘅。咁。好啦，我哋去食嘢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落地鐵站啊！哇！哦，越嚟越大，我哋要過馬路啊！走音添，超大雨。頭先行出嚟嘅時候都未咁大雨㗎。Oh shit！睇路。下雨天了怎麼辦？過馬路，冇車，開車。好嘈啊！我哋，我都想翻去啊！
我哋要再過馬路啊！哇！哇！不如就腳，求其揾個算啦。有冇位呢個？好平喎！早餐店啊嘛，嗰間係好香，好大陣炭味。而家我哋要向個魚向啫，個呢邊撇。哇！我諗到好難嘅梗啊！係與神同行。咩啊？與神同行。好難。我哋就係神。哇！喺呢邊，我唔影啦。我係專業㗎，我哋而家去到商場嗰邊啦，前面就係㗎啦，成身濕晒。濕晒。喂，好，我諗到唔該諗咩？呢條友將啲魚吹晒落我背脊。我以為我吹唔到。背，哇！真我呢個吹，我仲要用口吹。Oh my god！喺屋企前面，衛生程度滿分。我哋係呢間。所以我隻腳而家有啲乸咯，俾雨水撇。係咪有傷口啊？窗口？傷口。傷口。傷口。我不知道。哦，對，有傷口。我隻貓啊！就呢間啊！食咩啊？你哋？我諗好㗎啦。快嗌嘢食。OK，我哋而家買完外賣。呢邊啊！係有瓦遮頭啊！有瓦遮頭。有瓦遮頭。有瓦遮頭啊！有瓦遮頭。外賣啦！而家行翻去 studio。唔知收唔收到？我想知其實佢最遠收到幾大聲？哇！嗰頭先棘親啊！係真係仆街。個地下，地辛苦擔遮。ATT 啊！1、2、3，1、2、3，ATTANTIO，attention 你所來我。哦，對啦。唔知我哋上到有冇位嚟？我覺得都冇好多家長。我覺得好似頭先咁樣咯。你坐白房嗰邊咯。但唔係都有白房都有。OK，少少咯。OK，我哋差唔多轉個彎就到啦，會程細預咗少少，細咗好多啦已經。我哋對比頭先係多好多，行出嚟入邊好少。但係我哋行路嘅時候係超似一玩就嘅，超多水頭。到底起路嗰個係扣人工罰錢，真係咁講，真係咁講，真係咁講。係啦，真係咁講。靈純粹吐槽一下，因為佢浸我對鞋。OK 㗎，條路唔平，我照樣行，正啊！揸唔住部電話啦。睇住啊！其實我原本哇，又喺呢度。哇！其實我原本我將個手柄，佢原本係反面，我拆嗰啲螺絲原本變咗正面，但係我冇錯。OK， 我哋要開門啦。咁你第 N 次啊！ Thank you。唔該晒。應到啦，拜！世界早晨，我哋而家去到幾點啊？幾點啊？我係2:10。我哋幾點開始啊？2:30。我2點半。2點半咩？好似係。2點半就開始 briefing。呢個係我有揾之前做 K 嘅朋友。得咋 ？Hi，耶！係上氣。Hi，呢係智霖。好啦，冇啦，我就係識呢兩個嘅啫。
冇關係。跟住你識我，你識得我咪講。我個樣。你唔抄我？你做乜抄我？試下。我唔會遷走佢。很屌，我屌死，屌死！我哋 ATT 啊，ATT 啊，ATT。我嘗試咁樣坐到佢旁邊，我咁樣一條。你矮你就唔好企我後邊啦。你企呢個位。哇，好震我隻手。後期啦，咁你唔好震。3、2、1。ATT attention is what I want。齊啊！我份詞飛。成個好似咩啊？腳趾。對唔住。嚟！我哋認真。冇一條片冇位啊 ！ATTANTION attention is what I want。ATTANTION attention is what I want。
揾翻 Santa。嗯。3、2、1。